沙漠中的海灘，周海光。今集導遊自編自導舞台劇演員關日陽。咁我哋嘅嘉賓咧係關日陽嘅，咁啊頭先同佢傾咗咧，就關日陽原來喺呢個10歲嗰陣時去加拿大啦，咁喺嗰邊咧就做 DJ 啦，咁啊做下嘅時候咧，做到04年咧，覺得自己啊應該雄心壯志咧要去第二個地方闖啦，咁佢就揀咗咧回歸翻自己嘅家鄉香港度闖，一闖咧闖咗3年咧都係無所事事嘅，最主要係咁佢啊形容嗰幾年咧係忍辱負重啦，偷生嘅日子啦，暗自垂淚咁啊，暗自垂淚嚇，即係講緊啲即係因為見工8隻耳環，人哋唔接受佢啫咁樣。咁跟住之後就07年咧，佢就識到阿犀利妹咧，當其時有個叫風女社係嘛嘅舞台劇，咁啊揾咗一個叫 side character 咧俾你演出，咁啊演出然之後咧，關日陽就好中意，就愛上咗喺舞台上邊任何形式嘅演出啦，即係我經過一 part 之後我消化就應該係任何形式，總之 on stage 就係你就會中意，你就會興奮，你就會揾到自己嘅真我噶啦咁樣。咁你咪繼續做演員咯。咁啊07年去到而家啊11年，究竟發生啲咩嘅故事令到你要自己搞個劇團咧？係咪其他嘅劇團滿足唔到你咧？嗱，首先07年之後咧，其實我一路都有業餘性質咁樣去玩嘅，即係08年、09年咁樣一路都有做。咁但係就因為始終嗰陣時自己有份正職，咁所以就只能夠撥一。你講唔講得你正職係乜嘢？可以，我做化妝嘅。OK，係我係化妝底嘅。係因為我好想知道做演員嗰啲咧，即係唔係 full time，其實香港好難有 full time 咧，真心句。咁啊，另外嗰份工係乜嘢？因為每一次就有人上我都問，咁有陣時有啲係做啲完全唔拉更咧，咁我好理解喎，因為只係你嘅嗜好同埋你工作唔好一樣啦。咁你做化妝我又好明喎，因為你日日見住好多唔同類型嘅人啊，包括 artist 啊，你望見佢哋嘅面口啊、表情嘅時候咧，其實你唔覺意吸收咗好多嘢落去，咁你好想將，咦，我嗰次見到佢拍我嗰陣時係咁嘅樣，我想演下先，你自己先知啊嗰樣嘢，你儲咗好多喺個袋度，咁我明點解你想演出咁樣。係啊，OK，咁你呢份正職又即係某個程度上都係都生活到㗎啦，香港都生活到，其實可以話係一份優差添，因為其實男仔做一個化妝師咧，其實喺香港係幾吃香嘅。但係我頭先咁講嘅時候，我唔聽見你幾時學嘅做化妝。我02年啊，02年我喺電台嘅時候，其實電台頭先就話係 side job 嚟噶嘛，咁其實正職就係做化妝嘅。做定學啊？02年學咗好，其實嗰個 course 好 intensive 㗎，半年就學咗好多嘢嘅。咁跟住以前即係之後就一路開始就做呢樣嘢。OK，係啦。咁啊化妝就令到你可以糊口啦。咁你繼續去揾自己嘅理想。咁點揾咧？係咪都係犀利妹咧？嗰次第一次之後咧，其實就接觸多咗一啲劇場嘅人啦，認識咗多咗人啦。咁亦都發現原來呢個劇界係一個發展緊嘅事業嚟嘅。咁所以其實機會係多嘅，即係周圍都係機會嘅，只不過就係話你願唔願意去蝕底，可能係冇錢嘅，可能係要嘥你好多時間嘅，等等好多唔同。總之可能就係你做完都係得個吉嘅，即係真係自我滿足嘅啫。咁但係我就憑住又係嗰把火啦，咁啊去做啦。咁啊08、09年一路都有做嘅。咁到09年呢，我就卒之就把心一橫，就辭咗自己份正職。係啦，咁就真係去搞自己嘅一啲理想啲嘅嘢啦。但係呢個理想之前一定有啲嘢令到你覺得係時候啦，咁樣噶嘛。即係等於你頭先講，你喺加拿大又食過鋪13腰啦，又食過鋪大四喜啦，或者你講嗰集嗰啲司儀啊嗰啲，我做晒啦，我應該可以夠膽踩上多一個 level 嘅嘢去做啦。咁應該總有一啲事情令你覺得得啦，我可以做啦，我可以唔使做化妝，定係唔係我性格嚟嘅呢啲都其實我係一個幾炮仗頸嘅人嚟嘅，咁所以咧，其實我同我好多老闆咧都係夾唔嚟嘅。咁其實最後嗰一份全職嘅工咧，我係我自己個心係帶住一個幾唔舒服嘅感覺走嘅。咁所以嗰一個 moment 就係覺得，走咗先啦，走咗先算啦。咁其實嗰陣時一辭咗嗰份工，其實個心有啲怯嘅，因為銀行冇乜錢，咁又要生活啦。咁所以嗰個 moment 其實係好任性，嗰個動作真係任性嘅。咁但係我就真係辭咗職。咁辭咗職之後咧，咁跟住我就開始諗啦，究竟我有咩方法可以揾到錢咧？咁因為我翻咗嚟香港呢幾年，其實識咗好多朋友，個網絡都 OK 嘅。咁啊開始
有啲人揾我，譬如做 agent 咁樣，即係譬如幫人揾下司儀啊，甚至乎揾我做下司儀啊，甚至乎幫我揾佢搞 show 啊，搞啲活動啊咁樣，咁陸陸續續就其實可以 keep 住有個金錢嘅流動喺度啦。咁啊有錢唔能夠話賺大錢啦，但係唔使餓死啦。首先，咁但係點解即係咁點解你唔做之前嗰份咧？如果既然都係你嘅 earn for living 嘅，咁你之前嗰份做得舒舒服服，咁你無端端上頸咯，又係即係有啲嘢得，即係有啲人同人嘈咗，係唔做啦。有啲不公平嘅嘢發生咗啦，明白，有火嘅，知你點解要做演員啦？係啦，知你點解要做。咁所以咧就係啦，咁跟住經過嗰一段時間去做一啲嘅所以話所謂嘅 production 嘅嘢啦，咁跟住真係第一次啦，覺得要試下啦，要搞一啲嘢啦。咁咧就係10年嘅3月左右，咁咧就咁啱嗰日我喺 Facebook 咧就有一個之前揾過我做戲嘅監製咧，就喺個 Facebook 度話：喂，我幾時訂咗邊個場？突然之間多咗一個禮拜期出嚟啊！有冇人有興趣啊？咁 ，OK。咁嗰一刻咧，其實我同我另外一個 partner 咧就喺度諗緊，都想構思做一啲嘢，不過就冇咁快嘅。咁點知突然之間就覺得有，跟住我就同我 partner 講：喂，做唔做啊？咁，跟住佢話做啦咁，跟住就一個頭就中埋去。未諗到做咩㗎？嗰陣時我記得3月個期係7月嘅，6月尾7月嘅，即係其實得3-4個月嘅準備時間。咁就一個頭中咗埋係咁嘅。劇團名都未有，乜嘢都冇嘅，係啦，得個 partner 喺隔離嘅啫。係啦，咁然後就大家諗個方法，做咗佢啦咁跟住就做咗佢咯。咁呢個就真係第一次自己跳上呢隻船嗰度去做呢件事啦。咁做咗啲乜嘢啊？嗰個 show 叫一人戀愛，一人戀愛係啦，一人戀愛咧其實係一個我叫佢做獨腳嘅音樂劇場啦。咁因為其實嗰個劇咧係將我多年嚟想做嘅嘢擺晒上去啦，就係唱歌，唱歌加做戲。咁嗰個 show 咧其實係唱歌為主導嘅。我唱咗差唔多20隻歌㗎。係你自己啲歌定係？唔係，全部係口水嘢，全部口水嘢，係啦。咁我咧仲要其實嗰個 theme 咧就係講一啲女人嘅戀愛嘅心態嘅。咁所以嗰次我唱嘅所有歌咧都係80-90年代嘅一啲女歌星嘅歌嚟嘅。咁就係但係我用男聲去唱翻啦，係啦，成長嘅一啲歌啦。咁其實嗰次係幾好反應，因為啲觀眾好有共鳴啊啲歌。咁嗰次係啦，嗰個就係我第一次嘅 show 啦。咁但係就而家睇翻轉頭就覺得可能有好多抱住睇劇心態嘅朋友入嚟睇咧，其實可能會失望嘅。因為其實中間嗰幾個月係掙扎咗好耐，究竟我係應該做一個唱歌嘅 show 啊，定係做戲嘅 show 啊，定係全主打佢係一個演唱會啊，定係點咧？咁卒之 end up 就係兩樣嘢溝埋一齊。咁但係而家睇翻轉頭，其實我自己覺得嗰個鋪排係唔係好好嘅。唔係幾好 run down 你意思係成個 structure 啦，structure 上，因為我自己會睇翻轉頭，而係諗翻自己有啲咩做得不足嘅地方嘅。咁其實好多朋友睇完就覺得好中意，因為佢聽完啲歌好有共鳴，咁就叫我重演。咁但係重演我自己第一個諗嘅就係話，我覺得個故事唔夠 strong，我覺得好多嘢都係不足嘅，所以我將呢一個重演呢一件事係擺到好低嘅 priority 嘅。咁但係想唔想做多次其實想嘅，不過就諗下先啦。咁好啦，咁到咗一人咪先好先。係咁你上次關日陽，你上次嗰個一人戀愛啦，咁某程度上你一個人嘅演出嚟㗎，係啦，冇其他人 live band partner 純粹係幫你咁樣，係啦，就唱歌嘅咁樣，係啦。咁我喺即係作為你身邊啲朋友，我梗係認識你啦，你做啲咩我都支持你，會撐你咁至算啦。但係作為你一個翻到嚟香港靚仔嘅一個男仔，咁行出嚟話做一個叫一人戀愛嘅東西，喺當其時你嗰個推廣啊、promotion 啊各方面困唔困難啊？困難嘅，其實因為真係即係正如你所講啦，其實冇人識我嘅，係咯，其實真係冇人識我。但唔緊要，因為我都好想俾即係收音機旁邊嘅聽眾嗰啲話，我都想做啲咁嘅演出啦，我都有能力，但我都唔知點行出第一步。你呢個好好嘅例子啦，即係當其時你係點樣跑啊？嗱個場唔好講啦，個天跌落嚟俾你啦，但係你之後你都要去。喺街貼海報啊，話俾人聽下呢個 show 啊，點樣賣飛啊，各樣嘢你未接觸過噶嘛？係啊，係完全未。我想聽下呢啲故事先。呢一個就勁啦。呢一個咧，嗱，首先好彩就係監製即係讓個場俾我個監製咧。咁佢嗰次就做就除咗讓個場俾我，就做埋我監製。OK。咁所以佢喺好多事情上面佢會幫輕咗我。咁而同時間咧，我亦都可以即係偷師啊，我可以睇下佢做緊啲乜嘢，究竟成個搞咗個劇嘅程序究竟係點，我要做啲乜嘢。咁
當中就吸收咗好多嘢啦。咁然後譬如話宣傳方面都係不外乎，譬如靠朋友啦、靠 Facebook 啦、靠微博啊等等好多唔同嘅渠道。因為嗰個錢真係唔多啊，所以我會盡量用一啲免費嘅渠道拍下膊頭啊，做下訪問啊等等嗰啲。咁但係嗰一期就因為真係名氣就真係少嘅，咁所以就算我發新聞稿啊等等，其實都冇乜人睬我嘅，都冇乜人睬我。係啦，咁但係好係咁，係啊，所以好。喺邊個場啊？嗰次上次喺上環文娛中心。O K， 係啦，一個細場啫，好細，150人啫。咁但係我開咗6場嘅，即係900觀眾，但係坐爆咗，竟然坐爆咗，係開心嘅。不過嗰次就內銷飛多，即係真係朋友支持多。係街飛就少嘅先得㗎。係啦，喺呢啲時間朋友先見真人㗎嘛。係啦，得我嚟。係啦，你唔好再煩我啦，唔好再 send 10個 message 俾我。係咁褪後噶嘛。係啦，咁但係嗰次就街飛，即係相對都係少嘅。咁但係嗰次好彩就自己都知道自己個名氣係缺乏嘅情況底下咧，咁我都要求咗，譬如我落咗電車站嘅廣告，落咗1塊啫，其實咁你自己拎錢出嚟嘅其實同監製去分咯，係啊，即係嗰次都半自己投資。咁嗰塊板咧就好多朋友都見到啊，好多朋友見到，咁我覺得都有用嘅。咁起碼即係擺咗自己出去先，等人知道究竟我係邊個先。我有啲印象㗎，不過就係靚漏咯，係啊，即係就係跟住想問下一個問題啦，即係除咗你自己回顧翻呢件一人戀愛裏邊你嗰個演出之外做成點咧？有冇回顧翻當時覺得，咦，我 provide 咗一個咩形象俾大家咧？喺呢件事裏邊，因為我有印象嘅，一直對你有印象，咪就係靚仔咯。咁即係未必到係佢靚仔得嚟，譬如 Bitch 啊，好搞笑啊，定係好唱得啊？嗰樣嘢就喺即係暫時階段我都未完全 catch 到嘅。咁嗰次之後，你自己有冇肯定我要再行出嚟啦？我喺舞台上邊，我要話俾觀眾聽，每一次睇我關日陽係睇乜嘢嘅咁樣。咁即係譬如你睇梁祖堯咁好清楚睇乜嘢，咁大家會知噶嘛？嗰次之後有冇咁諗啊？嗱，其實由07年到10年啦。我中間做咗幾套戲咧，都係做一啲諧角嘅，唔知點解，即係大家可能覺得我好風趣幽默啊，我唔知啊。唔係啊，一個原因，因為你靚仔啊，靚仔啲導演就係要你搞笑噶啦。係啊，一來咧就叫多個 layer 啦，講得好聽啲。嗱，你咁靚仔，你搞笑，大家望住你好易笑啦。其實好多時候心裏邊都係唔抵得啦，梗係俾佢做啲諧角啊、手角嗰啲啦，會有啲關係㗎。咁所以嗰幾年做諧角其實唔係唔 enjoy 嘅，不過我覺得我自己有多啲嘢想講。咁所以。其實而家呢幾套戲咧，我係即係唔係話 sell 啦，但係我會擺多啲我真係我自己嘅嘢，比較感性少少嘅，因為我好中意寫嘢，其實我好中意寫嘢，咁所以就係咯，由一人戀愛開始到之後嗰一套，到今次我的基本生活，其實都會睇到好多係我對感情嘅睇法。係啦，接近啦，比較感性啲嘅一啲角度去認識。因為你話俾我聽，你一人戀愛嗰陣時候唱10幾隻女人嘅歌，仲要舊歌，咁如果我一個普通人觀眾，我嚟我吸你印先噶啦，即係呢個會唱女人歌嘅，咁我係點睇你咧？你究竟係代表住女人講嘢啊，定係代表住男人係好 man 咧咁樣？但係你個外形又好 man 噶嘛？我嘅意思就係咁啦，即係咪由嗰度開始個初型就係我啲嘢好入心噶，我啲好感情噶，就你哋認識咗我先。係啊，我會唱好多女人歌噶，因為我入到女人嘅世界好深入噶，你哋嚟睇我會知。有咗呢個 image 你先可以開始第2部噶嘛？係，其實係真嘅，因為我自己即係從一個商業嘅角度去諗先啦，即係唔好諗其他嘢啦。其實我覺得女性嘅 market 係好易去打入去嘅，因為即係做咗化妝咁多年，其實知道其實女人錢係真係好容易賺嘅。我唔敢咁講，女人錢係相對男人錢咧係容易啲，係啦，容易啲。咁所以佢一係就唔俾，佢一俾嗰陣時嚇死你。係啦，所以我覺得第一條路係應該要走呢一條路嘅。咁所以嗰次係專登有一啲女性嘅 touch 喺個海報嗰度，但係我個 image 係好男人嘅，即係我想話俾你知就係我作為一個男人，我點樣睇女人嘅感情世界咧？我點樣了解你哋咧？等等。咁其實嗰次做完之後係幾好笑㗎，我係收到好多 Facebook email 等等係好多女嘅觀眾咧係覺得。哇！你個人好細心啊，你個人好溫柔啊，哇！即係我直情嗰一刻係覺得，哇！原來真係會發生㗎呢啲嘢，係啊，即係我覺得係幾好笑。因為佢哋嘅密碼女性嘅密碼鎖好複雜嘅，但係你一唔覺意你撳中咗個密碼咧，佢真係俾晒你嘅成個夾萬打開晒俾你，因為你入咗佢個心啊嘛，因為好多。
男人入唔到女人啲心㗎，佢哋即係有時候即係可能會比較馬虎啊咁樣，就唔夠細心咯。咁嗰次你呢個係你最大嘅得着啦，就係入到女人嘅心啦。係啊。咁經過咗呢個一人戀愛之後咧，跟住你就去到呢個時間帶到寂寞另外一個劇。咁呢個係幾時㗎？呢個係上年嘅9月尾，即係10年9月。10年9月尾。係啦。之前嗰個6月，6月尾係啦，即係其實時間3個月嘅啫。哦，即係你又係嗰個心態啦，一掂咗之後即刻下一個咗嚟啦，要 keep 住佢繼續去嘛。都係嗰個場。唔係，另外一個場，佢上次喺西灣河。西灣河，係啦。係幾多人啊？嗰場？哇，嗰個多咯，400幾啊。400幾。係啊，即係真係倍數上啊。人數係啊。咁嗰個係點咧？嗰個咧就我就想推向第二個方向啦。咁啊，將唱歌咧繼續都有嘅。但係個比重就輕咗啦，就少咗唱歌，就多翻啲做戲嘅嘢，同埋多咗幾個 character 喺個戲入邊。咁啊，因為始終覺得一個人撐起咁大個場，撐起咁大個劇係有困難嘅，即係因為始終我仲要經驗少，咁所以就加咗唔同嘅嘢落去，等個劇豐富啲。咁個主題都係感情啊？係啦，感情嘅係啦。你自己寫埋劇本？上次就我 partner 寫嘅個劇本，咁但係即係咁細嘅一個團隊嘅好處咧，就係話我哋每一個人都可以真係擺自己嘅意見落去。即係我好記得佢寫完個劇本之後，就係大家傳閱，然後大家改啦，大家加嘢落去啦，咁即係令到個劇本人性化啲，同埋係我哋嘅嘢多啲。咁所以嗰次係做得開心嘅。咁因為即係大家都係做緊自己想做嘅嘢。我諗都好緊要，即係你就講咗你嘅性格咁硬淨、咁硬朗，又炮仗頸，能夠揾到啲志同道合或者聽你講嘅人咧，一齊去進行嗰件事咧，我諗係好有啲難度㗎，真係有難度。我諗你唔係咁輕易嘅，你而家講嘢斯斯文文嘅咋，你一做到嘢嗰陣時候似係好霸道嗰啲咧，即係 OK 啦，決定晒。即係我覺得係咁樣，你又唔係話我要係咁做，我覺得咁樣好啲咯，係啦，即係我覺得咁樣好啲咯。你會係呢隻？咁上次開咗幾多場啊？第二上次就少啲，上次開2場啫，開2場，因為上次個場地係自己唔小心嘅 book 錯咗，book 錯咗仲要 book weekday。仲要得唔知3日咁樣，咁跟住我就，因為我一聽到3日，我就自己順理成章地覺得，一定係星期5、6日啦。咁5、6日我開星期6 2場，星期日2場，咁有4場都應該有錢賺啦。咁點知原來一睇個日，一落咗訂，一揭個日曆就發現死啦！原來星期1、2定唔知2、3嚟嘅。咁都好彩，都坐到7成，都坐到7成幾嘅。所以嗰次其實蝕少少啦。冇啊，冇蝕錢啊，7成幾唔使蝕錢啊。係啊，咁就啱啱好 break even 賺少少咯。咁啊，即係自己玩啦，成個過程。係啊，即係最重要係呢樣嘢對你嚟講。係啊，其實係㗎，即係我成日都話蝕錢唔重，即係都重要嘅。但係蝕錢之餘，如果我賺到個名嘅，咁即係賺咗㗎啦。因為名氣呢啲嘢係錢買唔到㗎嘛。OK，咁啊經歷咗呢個一人戀愛同埋時間帶到寂寞之後咧，關日陽咧就有個新作啦。咁喺2011年嘅2月11號至13號晚上8點，同埋2011年嘅2月12號同埋13號下午3點咧，喺香港呢個兆基創意書院嘅多媒體劇場咧就會上演呢個劇目咧，叫做《我的基本生活》。咁啊，聽見個名嗰陣時候咧，聽見嗰幾個字咧，我覺得已經食得好型啦。我的基本生活，咁啊講啲咩嘅咧？轉頭翻嚟，我哋再同關日陽傾偈。